Hello， 各位街坊，你哋可能都睇過好多片咧，就話我哋呢個屋苑喺富日城隔離啊，喺 Coco City 隔離啊。咁今日 Kenny 咧就帶大家嚟睇翻，直接喺富日城樓上起嘅一個屋苑啦。咁好多街坊其實係唔知富日城本身係有自己嘅住宅㗎喎。嗱，可以見到我頭先出嚟呢條通道咧，就係其中一個側門啦。咁我背後呢度就係富日城嘅商業街啦。富日城唔使過多介紹啦，衣食住行吃喝玩樂樣樣俱全嘅。而且又有直通巴喺後面嚇，直通巴就直接翻到香港嘅，所以我覺得就好有必要嚟介紹一下呢度俾各位香港街坊啦。OK 啦，嚟到我哋示範單位啦嚇。首先一入門口咧，可以睇到呢就係好實淨、好厚重嘅實木門嚟嘅，非常之有檔次。入門口嘅左手邊，我嘅左手邊咧就係廚房啦。呢個廚房有好大嘅一面採光窗嚇，所以之後嘅通風同埋保持廚房嘅乾爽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再轉入嚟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餐廳位啦。首先睇睇餐廳先，呢度暫時係擺咗張4人台，其實擺6到8人咧都係完全冇問題嘅。露台呢度咧擺翻洗衣機、熱水爐呢啲咁就 OK 啦。最重要一點就可以同我哋嘅主露台形成一個好好嘅通風同埋採光嘅效果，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客廳位，客廳位足足有4米闊，望出去咧就係我哋一片綠油油嘅山景。坐喺度望住咁多綠色，對眼都舒服啲啊！休息區呢度，首先第一個位置左手邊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乾濕分離3段式嘅，裝修同埋設計用料等等標準非常之高，全部係採用呢個星級酒店嘅標準嘅。另外呢邊就係同樣望住我哋山景嘅一個客房啦，擺咗一張5尺嘅大床，都可以做到3邊落床，並且係留咗充足嘅一個衣櫃位置嘅。再對過嚟就一間稍為細啲嘅房，呢間房會細少少，攞嚟做麻雀房或者其他多功能房係 OK 㗎嚇。咁呢度咧亦都可以望翻我哋樓下嘅商業街，所以我就話呢度咧就係真真正正嘅富日城商場上蓋嘅物業啦。最後嚟到我哋主人房，首先呢度衣櫃位啦，非常之大嘅一個衣櫃，入嚟就見到我哋擺咗張2米大床，都仲有咁大嘅活動空間。呢邊望出去咧，依然都係我哋嘅一個山景，同埋樓下嘅自建房別墅景啦。洗手間當然都係會有嘅。好啦，示範單位咧，我哋就睇完㗎啦。咁而家真真正正富日城商場上蓋嘅呢個物業99方，都係講緊13000幾至14000蚊就可以搞掂㗎啦。只需要20萬就可以喺呢度做業主㗎啦。咁如果感興趣嘅街坊咧，記得 call 啦。我就喺香港派車帶你過嚟睇樓。